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啊。咁今期咧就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嘅廣西城保利天鵝喎。咁講到呢個項目啦，佢嘅佔地咧有236萬平方啊，包括佢嘅建面啦100萬平方，其中有90萬嘅住宅啦，10萬平方嘅配套，哇！容積率是需要1.0嘅喎，總共有6500戶啊。我哋呢度揸車咧到華發商都只需要5分鐘時間，到拱北咧20分鐘，到我哋香港45分鐘喎，哇，非常之方便啦。咁我哋去睇下別墅係點嘅啦。而家我哋嚟到咧就屋苑嘅位置啦吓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後花園啦，佢分咗上下2層嘅花園喎。從我哋呢度望出去，哇，成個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啊，有湖有草坪，非常之靚啊，陽光沙灘全部有晒吓，哇，非常之靚仔吓。咁而家我哋入去入邊睇下究竟係點。咁而家我哋嚟到屋苑裏邊啦，呢個咧就係240平方嘅大獨棟啊，樓上2層半，下邊就有1層喎，總共3層半啊。嚟下我哋呢個客廳啦，1樓嘅客廳中空調高，哇，非常之舒服啊，客廳又非常之大喎。睇下我哋嘅直接對住高爾夫球場嘅景觀啦，有水啦，綠地非常之漂亮啊。再過睇我哋呢個位置啦嚇，餐廳嘅位置。餐廳係放咗個長方台啊，可以坐6到8個人冇問題啊。開放式嘅廚房，包括我哋嘅灶台啊，做到中西結合啊，哇，採光係非常之靚噶吓。咁再睇下我哋呢個係獨棟別墅啦，四周都係有我哋一個花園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出去睇下。哇，負一層呢度非常之大啊，而且佢佈置得非常之靚喎，採光又好好，採光者非常之多啊。咁上一下啦。我哋已經差唔多睇完啦。中意呢啲咁嘅獨棟別墅嘅話咧，可以評論區扣3個6啦。咁我發詳細嘅資料俾你，記得 WhatsApp 我。